小大三個無雙一樣係玩呢個嘅喎。但係你出街玩，我覺得爭好遠嘅。開光啲。小大㗎。哇，好正啊！睇下，而家打 Winning 先正咯，我覺得。巡迴隊長。呢個同 PS 係一樣嘅呢關。哇，咁呢隻 game 係咪送㗎？係啊，送一隻咯。送邊隻啊？咁我咪揀咯，任揀啫。幾時出 Winning 啊？咩快？但我唔會咁快買咯，而家咁貴。係啊，同埋好似好多機有問題，我啲 friend 話。係個掣啊！佢話個掣咧。唔係啊，個畫面有死點喎，佢話。嚇有咩？可唔可以教我最黑啊？最黑啊！唔係啊，最黑睇下有冇死點啊？睇過啦冇？唔係應該正式。最光咧？用正式睇啊嘛。點出必殺技啊？我家姐走去排咧，1700特別版買唔到啊。1700有對版？唔係話。日本嘛，我家姐係。贏咗啦！去排隊啊嘛。做咩贏咗嘅？香港嘅對版。都話喺日本買咯。都係2400香港嘅對版。賽車好正啊！屌你坐錯個 iPod 啊！坐住先好啊，咁先大。我好多歌喎，依排我係咁入歌，老師啲歌未聽過，但係聽緊隻鬼啊！老師有冇打俾我啊？打俾做咩？打俾我啊？呢啲人咧話。打咩啊？俾人哋打。都未睇，打俾你。頂你啊！達倫啊！我借咗先啊！頂你啊！我借先咋？我借先嘅老師係咪我？今日發生。即係唔係啦？係啊！借咩啊？但你要期上個禮拜已經問咗。頂你啊！一有搶做又接觸先得。威逼你有啊？做功課先。第一好似買啲狗超。有邊啲啊？食啊？有得教有得睇噶嘛？等陣先。